當掛咗呢一個9號風球後，大約10分鐘，喺東鐵線嘅附近呢係有樹木倒下嘅情況嘅。其中最嚴重嘅呢，就喺呢個大埔墟站嘅附近，而倒下嘅樹呢係壓住咗我哋嘅架空電纜嘅，令到我哋嘅架空電纜呢係有數處呢係出現咗損壞，而其他唔同嘅路段呢，亦都有樹木倒下嘅情況，令到我哋嘅電掣呢係跳掣嘅情況出現嘅。基於安全嘅考慮呢，我哋呢係需要呢係即時呢停止咗東鐵線嘅運作。並且盡量咧係把喺呢個路線上嘅列車咧係駛往最近嘅車站。呢一啲咁嘅做法咧係乘客係最安全，對於乘客最安全嘅安排。而港鐵當時咧亦都係繼續開放車站咧係去照顧我哋嘅乘客嘅。我哋有安排到我哋嘅職員咧係喺呢個期間咧係上咗呢3列嘅列車嗰度咧係向乘客咧係講解有關當時嘅情況，同埋我哋跟住相關嘅安排。東鐵線呢經過咗呢一輪嘅搶修之後呢，我哋咧喺今朝早5點半呢就已經開始陸續咧係為市民咧係提供呢一個列車嘅服務，而亦都咧去到7點半呢，我哋東鐵線嘅服務咧係全面恢復嘅。喺度，我對於昨晚係受影響嘅乘客呢，我係喺度希望咧佢哋能夠係諒解嘅。